15蚊呢度嗱，呢度咁多係15蚊嘅，呢度有幾多寸咧？我都數唔到，10寸啦我估嚇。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咧，非肉類咧，據說最受歡迎咧就係呢個香乾。其實咧喺湖南菜裏邊咧，我係幾中意香乾呢樣到開心。佢應該咧要食晒呢啲先得嘅。你睇好似個人咁嘅喎，好近啊！大概離我10米以內，係可以好清晰就睇到，唔需要嗰啲手機咧長焦鏡頭。呢個行程應該係最後一集啦嚇，咁啊食完晚飯咧，可能喺隔離一個商場行行，咁我翻酒店，因為有啲攰。就嚟遊客至愛地呢個叫做定三毛燒烤店，咁樣噶，冇錯就喺呢度啦，我又入咗嚟餐廳呢度啦。我原先咧以為係嗰啲啱啱你哋喺鏡頭見到嗰種咧，踎喺街邊食嗰種餐廳嚟嘅。咁其實原來唔係嘅，環境都仲幾好添。呢種咁嘅，佢係呢種盤喺上邊燒烤，燒完咧咁咧就擺隔離呢度保溫。然之後咧佢哋都係用數碼點餐。嗱，呢啲網紅店嘅好處咧就係即係有時候拍攝咧，唔會人哋喺度覺得好奇怪，佢做乜嘢？佢嚟揭碑啊！咁咧其實冇嘅，網紅店人哋一睇就知你做咩啦，係咪？好似個名啊，定三毛燒烤，而家咧點餐，睇下食啲咩先。嗱，據說啊，呢個係唔錯㗎嚇。咁有幾樣咧，據說係必點嘅。第一個黃金牛油小辣。然之後咧，生蠔小辣，魷魚我唔食嘅，扇貝小辣，同埋據說佢哋嘅牛肉都係唔錯嘅，但我要搞清楚係上邊呢個定下邊呢個，呢個人士係下邊新疆呢個，清楚啦，係呢個，但係5寸起扣呢個有啲多，係咪？咁咧就好糾結啊！咁究竟佢係佢唔係好大抽嗰種嘅，同埋咧據說佢哋呢度咧嘅處理咧係可以少油少辣嘅。咁啊又想食又怕負擔大啦，咁咪得咯。仲有啦，烤兔肉啦、全羊啦，同埋仲有一個烤嗰啲叫咩啊？豆腐乾據說唔錯嘅，仲有烤泡菜、烤土豆片，咁好多喎嚇，烤管筋，哇！甚至乎仲有火鍋添，係呢個叫烤香乾，同埋有得揀烤椒。不過我唔需要雞翼盅呢個，等先，等我食完一輪先。咁啊真多嘢食嘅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梗係仲要一個汽水啦，係咪？依佢哋冇汽水嘅咧，仲有蓮藕湯，咁啊唔係淨係燒烤喎，綠豆粥 OK 喎，油炸鬼都有喎，炒米粉、炒飯。幾多嘢食，唔錯唔錯。換言之，即使係老婆嚟到咧，都唔會係一路食住一路鬧住，聽日仲喺度講緊嗰種。食物就到咗啦，先從最右邊呢個講起。呢個咧就叫做黃金牛油啊，據說咧係佢哋呢度嘅必食之一嘅。咁然之後最左邊呢個咧就第二必食啦，就叫做新疆紅柳枝大串羊肉。咁啊5寸呢度收緊35蚊嘅嚇，因為話貴又唔貴嘅，咁都正常嘅。佢真係用紅柳枝㗎，係咪？咁啊再嚟咧就烤生蠔喺呢度，同埋烤扇貝啊呢兩個。咁啊烤生蠔係7蚊一隻，烤扇貝亦都係7蚊一隻嘅。咁啊再嚟咧仲有四季豆，其實我好中意食四季豆嘅嚇。15蚊呢度嗱，呢度咁多係15蚊嘅，呢度有幾多寸咧？我都數唔到，10寸啦我估嚇。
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咧非肉類咧，據說最受歡迎咧就係呢個香乾。其實咧喺湖南菜裏邊咧，我係幾中意香乾呢樣東西嘅，一種煙燻嘅味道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先從呢啲冇醃住嘅開始食起先啦。哇！係呢兩個一堆嘅蒜蓉啦，我都唔明白我一個廣東人點解要嚟到食呢啲啊。咁第二個咧就檢驗下佢有冇黐住，等等先。蒜蓉有啲多，其他暫時冇咩問題。哦，佢係都黐住嘅，但係又唔係完全黐住咯。等我撥開啲蒜蓉先，佢係咁嘅。哇！會唔會太辣咧？食落口都新鮮嘅，同埋個蒜蓉都處理得幾好，冇話嗰啲苦味啊。咁但係油咧就增多啦，大家都見到嘅。但係咧有一點我好中意，佢哋唔會落好多鹽，竟然落咗咁多蒜蓉咧，其實仲食到蠔味嘅。呢樣真係難得。咩都講明佢哋蠔咧其實幾新鮮。哇，幾肥啊！7蚊 OK 呢個價錢。同埋咧，佢唔會要你一點就半打起，有時候咧一個人食咧食唔到。呢一點我好中意。到個扇貝就大意咗啦，即係甚至乎可以係好失望嘅，可以，因為佢係呢種細扇貝嚟嘅，完全靠啲粉絲支撐嘅。你睇佢係完全冇扇貝嘅，得咁細粒嘅。如果咧同生蠔價錢一樣咧，又要揀一樣回水嘅咧，就係呢個咯。好食係好食嘅，但係唔係咁嘅咯。啲粉絲都 OK 嘅，不過咧靚嘅扇貝咧係貴過生蠔嘅嚇。呢個食過開心就得啦。我揀呢個位號，呢啲位置咧就係為我哋廣東人而設。我哋廣東人咧好怕焗㗎，咁佢呢度咧開住個窗，開住個門，咁啲風咧吹埋嚟，有少少凍凍地。呢個咧就叫做牛油串啦。之前咧同啲同學喺東莞食過嘅，廣州人食嘅有少少凍凍地，啲食慾就大增。上次喺東莞食過，覺得東莞嗰個好啲，但係呢個都唔差。呢個會更有油香，唔需要太辣嘅。一件事情咧就係其實咧食啲燒烤咧蒸水咧唔係好似我咁食嘅，應該係兩三款咁點唔嫌咪一次過點晒。之後上菜嘅時候咧，靚女都話：你快食啦，唔係凍焗到睇唔到。佢下邊咧係用到一蠟嗰啲啊嚟熱住嘅。琴晚黑我喺武漢都見到嗰啲人喺街邊食燒烤又係咁。接落嚟仲有呢個，呢個係我啱啱食緊嗰個生蠔嘅時候點。哇！豉油、辣椒雞蛋炒飯，咩都試下啦。佢唔貴㗎，8蚊咋。同埋呢啲米咧幾靚嚇，幾靚喎啲米。點都嚟食下湖南米啊！湖南啲米好靚㗎，係啊，唔輸蝕得過我哋廣東啲米。點講咧？如果大家要食炒飯，可以試下，少少辣都冇問題。不過咧，最好唔好揀有豉油，佢有一揀唔落豉油㗎嚇。唔係我想象中咁嘅，唔難食，但係唔係我想象中咁嘅。飯粒比我想象中乾爽啊，價錢係比我想象中要平嘅，但係咧我想象中係冇咁多豉油嘅。豉油係有參與到嗰個炒飯嘅，係會令到佢啲味好有趣。但係咧乾過我哋廣東人嘅炒飯都幾多。接落嚟試兩串呢個啊，嗱佢呢個咧就唔係用木嗰啲籤釘住嘅，佢係用呢啲金屬籤釘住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好窮啊，唔係講我啊，講中國。咁咧大概2000年嗰陣夏江潮啊，咁咧有好多
下崗工人就要自謀生路，唔係我哋廣東好少。哇！咁咧有啲單車廠咧，啲工人下崗之後咧冇工開，咁啊自謀生路啊，開啲小食店啊，佢哋用單車嗰條中間嗰條應該叫棍啊，做呢一種。咁啊，梗係未用過喺單車身上嘅，咁啊攞啲單車啲杆去嚟烤肉，串住嗰條串，咁樣嚟做。個龍牙豆幾好，爽口同埋嫩咯，唔會話好乾啊、好辣嗰種感覺。大家記住揀麵辣或者小辣。冇錯嘅呢個選擇，呢間小辣咧對於湖南人嚟講咧，都係可以控制喺範圍裏邊，但係就唔好揀麵辣咯。你麵辣咧，佢哋唔識煮嘅，同埋咧，可能同你心目中嘅麵辣都會有出入嘅。趁住佢未凍咧，接落嚟試下呢個烤羊肉串啊！呢個係最有期待嘅，就係因為佢都比較貴。用呢啲紅柳枝嚟烤嘅羊肉咧，對雪咧特別香嘅，唔應該夾嘅，應該係直接喺上邊咬嘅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咁咧。幾嫩啲羊肉嚇，據說人哋新疆就係咁食，我真係唔知嘅。喺北京咧，好多餐廳都係咁樣食嘅，但係個紅柳枝有冇啲香味入得到去咧？我覺得係冇。佢羊肉咧唔算話好肥，但係有肉味嘅。我哋有時翻到去廣東省咧，有啲做得唔好嗰啲咧，係有陣好奇怪嘅騷味。基本上你可以斷定佢就係鴨肉嘅，咩豬肉都好啲嘅。同埋仲有呢個餐廳咧，講清楚，佢係清真餐廳嚟嘅，佢就冇嗰啲其他肉嘅，我知道係包括嗰個牛油都係牛肉嚟嘅啊！呢個咧係佢哋嘅招牌啦，個老闆個樣啊，上邊啲叫啲彎彎曲曲嘅文字咧，係啊，佢哋係清真餐廳嚟㗎。接落嚟繼續食，試埋呢個啦嚇，呢個咧係啲湖南同事教我食嘅，係會食到一種咧煙燻嘅味道嘅，佢呢個都有，但只可惜咧，我冇揀佢，叫佢烤燶啲，佢有得揀㗎，烤燶啲，烤燶啲會更好嘅。另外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呢個盤咧，我發覺佢都唔係好熱嘅，少少啦嚇。總體嚟講都幾滿意。呢個咧稍微鹹咗少少，但係咧火候控制得都好好。烤香乾咧，如果我揀翻燶少少嗰種做法就會更好咯。呢一嚿咧烤得燶啲啊，呢邊邊呢度好脆㗎。實雜。嗱，我慢慢食啦。食完之後咧，隔離仲有大商場同埋據說步行街就喺隔離，我唔知啊。咁其實最初咧，我真係唔係好想嚟步行街，因為有咩步行街咪有廣州嗰啲長沙、武漢咁靚，我去過。我唔期待呢個步行街會有幾好，咁但係佢嚟都嚟到啦，冇理由唔行啦。咁食完再講嚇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餐廳個樣啊，睇清楚真係寫住回族嘅。不過我唔知點解佢哋會有酒精喺裏邊，有啤酒嘅咯。不過咧，我知道係有啲係會飲啤酒嘅，有啲係唔飲嘅。咁啊細節係點咧，我梗係唔識啦，費事講唔到。我又食飽飽，大家睇上覺得點咧？咁係幾過癮嘅嚇，但係我自己點嘅問題，我唔應該一次過點晒，我應該慢慢點，逐份點，咁樣先至最啱嘅。我見到好多其他人都係咁做嘅嚇。呢度有個大商場喎，
叫做步步高啊。咁步步高係以前一個廣東嘅牌子嚟嘅，不過而家好似冇做，好似俾 TCL 併購咗啊。但係我相信應該唔係同一個地方，唔係同一樣嘢嚟嘅。佢純粹就係起咗咁嘅名嘅，同埋好多茶顏悅色，又有 Uniqlo 啦，又有哇辣田雞啦，大商場喎，路冇乜人嘅咧。佢唔似話去到啲大城市啊、深圳啊咁嘅大商場隔離咧，哇好繁忙嘅呢度嘅，係冇辦法同深圳比，都好正常嘅。對面呢個酒店咧，其實我都睇過嘅，喺決定 book 酒店嘅時候咧，我都睇過呢個。咁啊，感覺上好似呢個係冇先頭喺岳陽樓落嚟嗰個好嚇。但係地段咧，呢度近步行街，其實我當時嘅諗法就係又步行街唔好啦啩，咁所以我就冇 book 呢度嘅啫。咁啊，地段呢度熱鬧啲啦，熱鬧過我住希爾頓嗰度啦嚇。哦，前邊呢度有人嘅，都有啲人氣嘅。呢度嘅遊客係真多，商務客就不多嘅。喺岳陽樓嗰度我聽到幾多廣東話啊，好多啊真係。都包括我嗰個觀眾都喺嗰度，阿陳生嘅。阿陳生咧個選擇係真係唔錯。我而家諗翻轉頭，喺香港坐高鐵去到長沙，我諗應該3個鐘頭到啦。啊，佢仲話睇到我條片先決定去長沙，哇！真係威水啊！咁然之後再跟團去周邊玩，咁啊岳陽樓係唔錯嘅，佢唔會話好似黃鶴樓咁咧行餐死嘅，啊慢慢喺下邊睇下望下，輕鬆鬆200-300蚊，喺香港啊茶餐廳應該得嘅，即係食個晏咧，3-2個人咧都唔知啦，係咪？商場係呢邊入口，我去洗手間先。揾到個洗手間，搞掂咗，超難揾。既然入到嚟，又帶大家睇下呢個商場啦。人氣唔算勁旺，始終都唔係節假日，但係咧都好多靚牌子嘅喎。係啦，歐萊雅啦，呢邊就 Sephora 啦，呢邊咧就賣蘋果手機嘅啦，代理商嚟嘅啫，呢個唔係 Apple Store。不過咧都信得過，而且又有大疆啦，呢度仲有謝瑞麟啦。不過謝瑞麟啲就冇以前做得咁好啦，影響力差咗好多。我結婚咧都係買謝瑞麟嘅啫。咁啊前邊啊仲有好多金鋪啊，咩六福啊，周大生都有咯嚇。咁啊後邊仲有 Uniqlo 添。咁其實幾旺喎商場，有 Nike 啦，邊呢度仲勁添，仲有 Tesla 賣嘅喎。佢係啊，真係 Tesla 嚟嘅喎，咁嘅喎，呢部 Model Y 咯，係咯。咁其實幾勁嘅喎呢個商場都，我相信喺當地都唔嘢少啊，仲有三星添，2大牌子俾佢霸晒啦。不過咧喺呢度，我見到 Tesla 並不多。大多數咧都係揸燃油車嘅佢哋，因為呢邊唔限行，大城市就多啦。譬如我喺武漢都見到幾多 Tesla， 而家勁啊，8萬蚊首付啊，5年零利息啊，咁啊25萬起，即係最低配版本啦。其實都係又唔貴，話晒 Tesla 啊。我係香港觀眾啊，真係未見過。其實冇講話你，我都未見過。呢個著住呢件粉紅色背衫嘅男士咧，咁啊隔離咧呢個佢助手嚟嘅，佢咧喺度做緊直播啊。咁佢咧就係揸住個手機咁一路行喺度講嘅咯，即係豎屏嗰種直播嚟嘅。咁佢一路行一路喺度派茅台咯。咁當然你話嗰啲幾千蚊一支啊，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咪？即係真係幾搏命啊，做嘢嚇。同埋再揾埋咁多妹妹嚟喺度助陣添，哇！呢個經理咧仲喺度一路行一路講，見到路人咁就捉住講一句咯，
真係勁，唔估到佢係賣咩嘅，佢係裝修公司嚇，真係勁。今晚咧，我應該已經好接近步行街㗎啦，咁純粹係食飽過嚟散下步咁解啫。而家咧啱啱夠7點。跟住呢班妹妹一路行，點解唔係近步行街嘅？呢度好冷清咁喎，啊！唔通我去錯咗地方？仲喺度嗌緊，我咧就仲喺度揾緊步行街，會又係呢度咧，但係同我想象中嘅步行街完全唔一樣喎。所以咧，早幾日嗰個觀眾講嘅咧都啱唔晒啊！唔係全部步行街一樣，呢個咧應該係我行過最冷清嘅一個。我哋理解嘅步行街都係嗰種，中間封咗條路，然之後好多人喺旁邊，就算賣嗰啲嘢唔啱食嘅，都賣下衫啊嘛。呢度係冇嘅，我估嘅咋嚇，我估嘅啫。咁即係梗係人流量唔夠啦。就算你去到武漢啊、長沙啊，都冇咁嘅情況嘅。呢度始終唔係一線城市，唔係省會。咁第二個咧，始終佢哋呢邊啊唔同廣東。廣東咧，廣州咧嚇，最凍嗰啲日子咧，一年之中咧，你係淨係上屋企嗰啲日子咧，其實加埋唔會超過10日嘅。喺呢度咧，再夜啲嘅凍。佢哋係唔適合太多晚上嘅活動嘅，咁啊，所以步行街冇乜人啦，可能到節假日會好啲啩。返酒店嘅要嚇，咁聽朝瞓醒，下一個環節應該係我喺酒店食個自助早餐。咁咧熊貓館咧係8點半開門，我睇過社交媒體講㗎啦，好多人都話咧一定要第一時間衝入去，因為朝頭早啲熊貓醒嘅咧就好精靈嘅。咁講啊，咁而且咧，我都不可能晏晝去啊。咁啊，我聽日應該係會食完早餐7點半，最遲8點鐘就要執好行李 check out， 跟住擺喺酒店嗰度，然之後去熊貓館㗎啦。又或者咧，如果熊貓館嗰度咧係有寄存行李，我上網查下先，有嘅咧。我就會將啲行李寄存喺熊貓館嗰度，入去慢慢睇熊貓，睇完之後咧，大概12點咁啊，翻過去高鐵站咁嘅。聽見？仲有嘢玩添，呢個係呢個係咁嘅，呢度有罐汽水，呢個係機器人送汽水。嗱，就係呢個啦，用機器人送貨嘅百事可樂，5蚊一罐，咁啊算係咁啦，唔算好離譜。作為一個咁樣級別嘅酒店咧，算平㗎啦。又嚟到自助早餐時間啦，睇下有咩食啦。呢啲咧就冇乜必要啦，有個炒飯都靚嘅，咁仲有炒粉嘅，同樣地都係會有熱牛奶、凍牛奶、咖啡啦。咁啊呢邊係一啲熱嘅菜咧，呢個係醬汁淮山。除此之外咧，就係蛋撻嘅喎。呢個係酸奶吧，又或者橙汁。咁啊呢邊有啲啊，我要腸仔。同埋後邊嘅靚女喺度煎緊蛋咯，我都要一隻。仲有呢種煎蛋喎，咁後邊係煮緊粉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就係西式嘅好多蛋糕。呢啲如果個女嚟就開心到不得之了。又或者仲有牛油啦、麵包啦，果然不錯啊！呢個咧就係我第一輪嘅嘢食啦。首先呢邊有啲熱嘅鹹嘅一條腸仔，一個煙肉啦，咁啊仲有一個煎蛋。咁至於呢邊咧就係發包喎，佢焗過嚟嘅喎，係咪？咁啊仲攞咗件牛油。再嚟咧呢度有一杯咖啡，啲調製嘅latte啊，咁啊有糖嘅，有意式特濃做底，然之後加熱牛奶。幾好。咁啊，講下個酒店先啦。琴晚瞓得嗱，首先咧，我唔係一個好怕嘈嘅人，不過咧，
因為向咗馬路喎呢邊啊，咁要關咗窗先瞓得到。如果唔關窗咧，即使我幾唔怕嘈都好咧，我都係肯定瞓唔着嘅。咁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個點解會分配咗近馬路嘅房間咧？就係因為我心急，一嚟到嘅時候我已經好攰啦。咁我問過前台嗰個姐姐，佢話有，但係要向馬路喎，咁得唔得啊？咁我冇問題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如果我講有觀眾啊，真係會選擇呢個酒店嘅時候咧，就要留意翻啦。雖然可能性唔高，不過話時話咧，都未必。即係唔好咁講啊，因為咧，其實有時候咧，我選啲題材咧，你話完全唔理播放量，唔理啊，我自己中意睇咩就咩㗎啦，咁咪假嘅嚇。即係就算係經歷咧，即係就算係譬如話我要食嗰樣嘢都好，我都會諗下啊，呢個播出嚟觀眾好唔好睇，食我都會食，拍唔拍係一回事。咁呢一度咧屬於咩咧？屬於就我其實諗咗好耐，究竟嚟唔嚟嘅啦。我諗住有冇觀眾會睇啊？咁但係自從我琴日喺岳陽樓下邊咧見到阿陳生之後咧，我覺得冇嚟錯啊。其實真係有好多觀眾咧願意嚟睇下呢啲可能會幾冷門啊，唔知算唔算冷門嘅題材嘅。咁啊，講下今日嘅行程。我今日行程咧係會去熊貓館嘅。咁而家啱啱過7點，熊貓館係8點半開門。咁喺呢度打車過去嘅話咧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咁我俾夠佢30分鐘，咁啊夠㗎啦。同埋仲有件事情咧，就係我真係實在唔敢搏啊，唔夠膽話將啲行李寄存喺熊貓館嗰度，所以會擺喺呢度。因為我係1點半車。我10點半翻得到嚟呢度咧，就綽綽有餘㗎啦。即是話咧，我大概12點到11點半啦，喺個公園離開就得㗎啦。不過我食埋早餐先嚇，先會有法包喺度做早餐㗎喎。佢真係現切嗰種嘅。同埋琴晚咧，我坐車翻嚟嘅時候咧，阿司機哥哥同我講，用佢當地嘅口音同我講，我唔保證完全聽得明啊。佢大概意思就係呢邊咧。好玩好食，咁好食究竟佢講嘅係自助早餐啦，咁乜好玩啫咩？唔知啊。不過確實我喺電梯見到好多咧，都好多好親昵嘅男女咧，我就只能咁講。食飽咧。比較奇怪嘅係咧。即係個牛油係甜啦，牛油冇理由甜啦，仲有個包甜嘅，咁甜嘅喎，跟住擺一個煙肉落去咧，個煙肉煎得好好喎，脆卜卜嘅，就好奇怪嗰種感覺。仲有件事情就係咧，呢度係會有外國人入住嘅。我琴日食完晚飯翻嚟嘅時候咧，都見到有2個洋人。腸仔就個皮唔算太脆喎，呢個有點而失望。不過我會食晒佢嘅。食完一輪呢啲之後咧，我會繼續再攞啲嘢食嘅，因為我計劃係咁嘅，1點半鐘車，咁我咧係有全球通嗰個貴賓室優惠，我應該會入去嗰度坐下。咁可能食個杯麵咁就算㗎啦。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我唔知道岳陽呢度咧有冇全球通休息室嘅，希望有啦。呢個咧就係我第2輪嘅食物啦，卒之都係忍唔住要啲炒飯。其實我琴晚想食嘅炒飯係咁嘅，但係好有趣嘅係咧，跟住都係會有辣椒喎，即係可能點綴嚟嘅啫，落咁少邊夠味啊！啲炒飯，琴晚嗰個真係乾咗啲，我食唔晒。佢哋呢邊啲炒飯冇落肉嘅結果就係咁嘅，啲味好奇怪。果然係真係好奇怪啲味道，一種難以形容嘅味道。即係布萊斯買啲炒粉應該幾好㗎吧？都係有辣椒嘅，但不多咯。佢哋雖然有落辣椒，但係其實唔辣嘅。都係一種好難以言喻嘅味道。
唔算難食，但係好奇怪咯，唔係我哋成日食開嗰種味。終於咧就嚟到熊貓館嘅入口，原來咧嗱呢度就係寄存行李㗎，原來咁大嘅，不過都係唔好搏㗎，到時冇咁啊好笑。之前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，我個行李篋咧就爛咗，好似拖住隻狗咁嗰個咧整翻咯喎，又真係好彩嘅。咁啊講翻今日嘅行程啊，呢度點玩嘅？首先咧我已經買咗門飛㗎啦。如果喺社交媒體上邊買嘅話咧，係50蚊人民幣嘅，咁啊原價好似係65蚊啊。咁咧就包括前邊呢個車嘅，冇錯就係呢度啦。咁佢寫得好清晰嘅。你打車咧，司機哥哥咧就冇理由唔識嘅，喺度做得到。的車嗰啲司機咧，即係冇乜可能㗎嚇。咁咧佢就會話俾你聽喺邊度落車㗎啦。就算你定位錯咗都好啦，其實我係定位錯咗嘅。哇！不過呢度咧都幾多車出入㗎喎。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方便嘅。更正一下，我訂票咧係用咗57蚊9毫，咁喺小程序上邊買就得㗎啦。咁佢一個二維碼你咁啊入去咯。原來呢度仲有咁大個locker嘅，咁啊真係穩陣嗰頭啦我。如果咧喺呢度擺低你嘅行李咧，咁啊可以玩得盡興啲咯。冇辦法啊，我帶大家睇過啦啊，大家下次可以如果嚟想睇熊貓啊，可以選擇呢個方案。門票裏邊咧係包含埋坐呢個車嘅，咁大家亦都千祈唔好考慮咧行路入去。嗱呢個咧就係地圖啦。如果你要行咧係行33分鐘，即係我諗冇咁嘅必要吧嚇。而且條路咧路上相信都冇乜嘢睇㗎咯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大家要注意啦即係佢應該係唔需要綁安全帶嘅。咁啊希望司機唔好開得太快啦。通常呢啲司機咧都會開得好快，因為佢熟路啊嘛，扶穩就得㗎啦。路車進入園區，預計車程約為8分鐘。下面為您播報入園遊覽時間。佢上邊有個咪喺度講，呢段行程咧車程開車都要8分鐘㗎。咁係唔需要綁安全帶，不過咧係講普通話嘅咯。都幾得㗎。喺路上見到呢啲係住宿嘅，但係全部都未開門嘅咯。呢邊就全部都係啲樹木。哦，咁樣嘅，佢呢部車咧可能係限咗速，只能開到30嘅啫，咁就 OK 嘅，唔需要擔心話太過危險啊各種咯，幾好。喺熊貓館，而家係0852，咁咧慢慢睇啦。朝頭早係好過晏晝嘅。首先呢度咧係有自助講解租用服務，咁租我就係唔會租嘅，但係我想知幾錢啫。而且咧有個問題係佢會唔會有廣東話咧？哦，都幾複雜嘅喎操作，咁又唔貴喎，30蚊啫喎。咁但係佢只有普通話㗎嚇，搞清楚啦。各位30蚊啫喎，咁仲有跟個耳機咯，然之後就押金200蚊，押金200蚊就好容易嘅啫，係咪？咁啊再嚟嗱呢度咧，其實我先頭都心急咗，應該攞張地圖。佢呢度咧係分咗9個館，有10隻熊貓嘅，咁有2隻熊貓咧係雙胞胎嚟㗎。咁啊1號館至9號館就係我哋要睇嘅地方啦。嘅推薦係嗱，佢係會有好多咩科普館啊咁嘅，我哋唔睇嗰啲，直接去睇1號館。咁啊據說咧朝頭早啲熊貓咧就醒神啲嘅，因為要食早餐啊，係啊，咁啊所以咧就趁住佢朝頭早好生猛嘅時候就先去睇咗熊貓先。嚟到呢度發現咧啲樹木都夠多嘅。去到夏天相信都唔會太吃力，咁同埋先頭我入嚟嘅時候咧坐嗰部車佢係通風嘅，哇好鬼凍，
而家係15攝氏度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大家嚟到呢度之後，其實如果帶咗小朋友咧，一定係又要做好保溫嘅工作啦，即係着夠衫啊，又要唔好焗親啲細路咯，因為又玩到出咗汗咁。夏天嚟嘅話，要注意啲曬咯，要個指引行就得㗎啦。都幾大嘅喎！件事情咧就係佢哋呢度咧係有餐廳㗎嚇，咁我係應該唔會喺度食嘢嘅，但係都經過嘅時候帶大家睇下咯。如呢度咁啊，其實佢喺度嗌緊咪講嘅有咩食㗎啦嚇，咁去到先至睇，一路行相信前邊就係第一個館啦吧。呢度啲指引都算清晰嘅，冇乜機會俾你行錯嘅啫，除非你好似我咁擔天望地咩都唔睇啦。左邊係1至5，呢度咧就係第一個館啊。佢呢隻熊貓個名叫向野，咁啊男仔嚟嘅，好中意爬樹咯。咁啊呢度就係俾佢爬樹嘅地方，但係好明顯佢冇出嚟曬太陽咯，或者喺裏邊欣賞緊佢嘅早餐，入去望下。但係我見到好多遊客咧，都入去望咗眼走出嚟，可能今日狀態唔係咁好。哦，睇到啦，佢匿埋喺呢度啊，原來。跟住咧，佢可能喺度揾緊佢嘅早餐，又或者係爬樹咯。然咧喺呢度係好容易睇到熊貓嘅，咁佢走咗出嚟曬太陽，然之後爬樹咯。咁咧就係因為要有長焦拍攝，佢冇可能走到咁埋噶嘛。有手機影係好睇啲。佢爬咗上棵樹嗰度，可能已經食完早餐啦吧。咁啊，一嚟就睇到熊貓啦，幾過癮嘅，抵唔抵？我哋去睇第二隻，應該就係呢度啦，兩個館係好近嘅咋。嗱，呢度係咪？咁係真係可以咧。如果呢度冇走出嚟，你翻轉頭去睇第一隻都得㗎。咁第二隻熊貓咧，佢嘅名咧就叫做大壯啊。咁女仔嚟嘅，咁咧就睇上去咧個樣就肥啲嘅，中意喺度轉圈啊，似乎都係匿埋咗喎。跟住呢個爸爸行就冇錯嘅，咁同埋咧呢度仲係會有咖啡飲嘅，就唔需要擔心話行下想飲嘢冇得飲啊咁嗰啲咯。但係價錢當然就又唔會太離譜喎，15蚊一杯，合理㗎啦。同埋咧阿保安叔叔咧佢係會指引俾你邊隻熊貓走咗出嚟啦，點樣睇？咁呢度係幾好㗎嚇。嗱，阿保安叔叔喺度指引中，呢隻咧就匿咗喺室內，冇出去曬太陽啦。但係咧坐得特別近啊！你睇下，就坐喺你面前食粥啊！哦，好近啊！呢咁多人睇住食早餐係咩感受啊？過癮！嗰啲粥咧，佢一咬就碎，係食得好開心。佢應該咧要食晒呢啲先得嘅。你睇，好似個人咁嘅喎。但係人咧就應該食唔到啲粥嘅。佢諗咗一下，究竟食邊個好咧？有陣時喺度唞下先咧。經過一輪思考之後，覺得應該係食啲葉好啲。哇！佢好似望過嚟我呢邊，食得滋滋有味。我哋咧跟住呢幾位少女行啊，咁咧佢哋影相啊好叻嘅。睇下呢邊又有咩熊貓？睇呢個叫皓月，係男仔嚟嘅，咁啊好斯文嘅話佢係應該唔見咗咯，係啊，匿埋咗咯。因為如果佢出現嘅話咧，應該係好多人喺度圍住噶嘛。哦，佢走咗出去外邊啊！外邊啊，一堆人睇住。啊，我嚟到咧，嗰隻熊貓已經唔知去咗邊咯，匿埋咗可能。人亦都散去了，可惜匿翻入去自己嗰間屋裏邊吧。跟住啲遊人一路行就得㗎啦。呢度又有另外一個館啦。咁呢個應該係4號熊貓嚟嘅。哇！呢度咧真係睇到好多熊貓㗎。大家有機會真係嚟下。即係有10隻熊貓，你唔使驚啊！有邊隻今日狀態唔好啊，心情唔靚啊，係咪？先頭嗰個咧就坐喺度食嘅，有啲咧就喺度玩嘅。2隻，首先呢個位置應該有一隻嘅啦，走咗過去啦。哦，佢呢隻瘦啲喎，睇上去
呢叫朝陽啊，係男仔嚟嘅。呢隻走咗入去裏邊啦，一路坐住喺度。呢邊咧又有另外一隻都係喺度食緊嘢嘅，就係咁啦。佢喺度諗緊，從咬邊啖開始。呢邊咧就有啲陽光。佢哋食早餐咧都係會喺室外呢度食嘅。嗱，佢望下個天，諗下先，跟住繼續食。呢度係咁嘅，佢咧係有啲檔案。我啱先讀嗰啲資料咧，都係喺呢度揾翻嚟，啲人擺上網嘅嘢。咁你知道幾大年紀啊，男仔女仔啊咁咯。跟住佢食到一段啦，跟住又走去玩咯。係啊，好似小朋友咁就係咁，走咗去咯，散去了。食完一輪走咗咯。又係另外一隻熊貓啦，不過佢係喺室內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可能因為年紀比較大嘅，成個公園裏邊咧最大年紀係呢隻嘅，可能怕臭啲吧，唔見咗喺邊咯。同埋咧喺呢度咧係見到好多熊貓嗰啲便便啊，費事影俾大家睇。所以嚟到呢個雙胞胎熊貓嘅館啊，咁佢哋個名咧就叫心心同埋慢慢。跟住人流行就得噶啦。希望如果有兩隻熊貓館咧，佢哋會有啲互動。咧佢哋兩個啊都係男仔嚟嘅，咁啊一隻就好動啲啦，一隻就斯文啲啦。咁究竟係邊隻咧？去到就知啦。不過其實咧我分唔到嘅，好明顯啦，係咪？隻咧終於走咗出嚟，佢應該係想去揾嘢食嘅，但係佢叫咩名我唔知，因為咁啱經過見到咧，佢走出嚟，哇！睇個樣幾活潑喎，同埋咧有個小疑問係，佢哋唔使飲水嘅，佢度搞緊咩咧？佢可能係磨下嗰啲爪啊，好似隻貓咁喎，真係。我係第一次見咁嘅情景，似唔似係一個人啊？嗱，佢就望過嚟啦，佢知道我係講緊佢。佢話：唉，係喎，俾人覺得我係人添。扮翻隻熊貓先，繼續扮熊貓。好近啊，大概離我10米以內㗎，係可以好清晰就睇到，唔需要嗰啲手機咧長焦鏡頭。跟住就趴低咗啦。我哋廣東人叫呢個動作叫咩？哦，佢喺嗰度拗痕啊，應該係。佢攞嗰嚿突出嚟嘅東西拗痕啊！佢會唔會咧就拉開條拉鏈走個人出嚟咧？嗱，準備跌落嚟啦！咁多隻呢隻算睇得最清楚。佢最尾會點咧？佢應該喺度拗緊痕嘅。跟住趴喺度，佢會唔會起唔返身咧？
哎呦，食得太多啦，要坐下先。跟住諗下下一步要做咩，食嘢好啊，定係拗痕好咧？跟住走翻上去食嘢啦。哦，走咗咯！佢就喺我哋面前表演咗一套功夫喺度拗痕，跟住去第二個位置再拗過，好清晰嘅。到呢度咧已經係最後2個館㗎啦。咁大家意猶未盡，我唔緊要，再嚟多次都得嘅啫。你可以一路睇3次5次，其實都冇人理你嘅嚇。我哋睇埋最後一個館。呢個又係喺我哋面前啦，喺度應該都係食緊佢嘅早餐嘅呢度。呢隻好似瘦少啲喎。哦，嗰啲粥係要喺四川運過嚟嘅專程，真係識揀識食啊！可能正係因為咁咧，外國有啲動物園咧，咁有熊貓啊，但係因為實在揀飲擇食啊，要食專門喺四川運過嚟嗰啲粥咧，養唔起有啲嘢搞到好瘦啦慢慢食咁嘅喎，佢仲要咬開嘅喎。有，你看它會剝皮兒，你看到沒？它剝皮兒，它把那個綠皮兒它不吃，對它那個。我就說像我們啃甘蔗一樣的。對呀。它這個可不是甘蔗，可不是簡單的甘蔗。哎呀，是看他人太多了，你吃了。喝點水。那你覺得河南那個欒川那個，看到人多，他跟你耍雜技呢。我們那個還是那有網紅，那個叫臨岩那個。哦。上面是喜悅。睇到啦嚇，咁同大家翻譯一下先頭嗰2位女士講嘅普通話，佢大概意思咧就係話隻熊貓真係識揀飲揀食，食到一半之後咧，仲要咬開青嗰部分，淨係食中間，即係嗰啲我哋人類梗係咬唔到啦。阿姨咧形容為靚女認為咧就係、好似我哋食蔗咁樣嚇，確實真係有啲似啦嚇。咁咧，但係咧就呢隻就唔算太活潑，因為譬如話好似我哋廣州動物園嗰2隻咧，佢係會睇見好多人睇佢咧，佢就會玩雜技嘅咯。咁呢邊呢啲咧就會係斯文啲嘅嚇，就唔係幾理人嘅。但係咧個個就睇到好雀躍啦，可能喺度玩緊雜技啊。又或者有個原因咧，因為佢哋咧大多數都喺室內啊，就唔係喺戶外啊。咁戶外可能即係聽到人講嘢喎，咁興奮啲咁啦。咁當然亦都有一個可能咧係人扮嘅。哦，原來佢趴住喺度諗咩咧？咁樣喎，怪唔得引晒啲人過嚟啦。算最近距離啦，好近啊！一個小朋友同佢對視啊！哇！真係好近，就喺我面前，但係咧睇唔到佢係咪喺度瞓緊覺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好似唔係喎，基本上咧睇都睇過啦。而家咧呢個時間啫，綽綽有餘。咁我會周圍漫無目的咁行下，行到10點半最多。咁就要坐車翻去啊，因為10點半我翻到去，我算1個鐘頭11點半，再去到高鐵站12點半，哇，應該都夠啦。呢就係先頭我所講入口個位置啦。大家睇下嗰塊牌係咪寫住1至5？咁你係真係可以再行多次嘅。咁如果先頭意猶未盡，即係啲熊貓有時有一隻半隻啱啱唔知諗到啲咩，咁你再睇多次都係得㗎。呢度咧就係餐廳，咁係有呢啲嘢食嘅，同埋大家睇下個價錢，咁同高鐵站嘅一個 KFC 差唔多價錢啦，咁都合理嘅。公園裏邊，咁如果大家係好肚餓嘅，可以試下咯。但我就唔會食啦，真係要食啲小食咧，先係喺1號館嗰度門口咪見到有KFC 嘅，買個蛋撻頂一頂肚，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，即係真係好肚餓啊，唔食唔得啊嗰種咧。
嚟到而家咧已經係11:13。咁咧我嚟咗高鐵站啦。咁啊原先咧我以為係休息區嗰啲，即係坐喺度飲杯咖啡嗰種㗎啦。但係呢個好特別嘅，呢個係一個餐廳嚟嘅，呢係有個飯嘅，同埋有個葱油粑粑，我只能咁讀啦嚇。38蚊一份，原先我都冇諗住食嘅，咁但係都大佬唔使錢咁點啫，係咪先？就係每個月咧交電話費交好多嘅後果啦，着數啦嚇。咁佢好似要銀卡先得嘅，我都唔知啊。嗱呢個啦，電話號碼爭啲俾人睇埋啦。咁銀卡吧應該係，呢個叫信華鴨蛋麵，咁我冇叫麵，我叫咗個飯咯。咁佢係有呢兩個啦，炸嘅，佢哋好中意炸嘅。咁同埋呢個咧就叫做滷肉飯。咁我問我唔要辣嘅，咁佢話不如試下呢個咧咁樣滷肉咯，但係唔辣但油咯。哇！少少好啦嚇。咁啊呢邊就係飯嚟嘅，但係個飯好似硬啲咯，同埋仲有一個湯嘅。個湯反而好似幾好嘅。我慢慢講啦，有咁嘅體驗就知道啦，真係好新鮮啦嚇。咪有機會大家翻嚟玩啦。其實而家已經播放緊武漢嘅第一集㗎啦。咁有好多觀眾，尤其係香港嘅觀眾咧，佢哋都話：原來係可以咁玩嘅。但係咧，據我所知，喺香港好多都係要佢冇直達車嘅。咁咧，我覺得有一個選擇咧，就係第一，你可以去廣州南站轉。咁你唔好揀啲咁極端嘅時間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去深圳北站轉。據我所知，深圳北站都係好多車轉嘅。咁啊，又或者如果即使係喺珠海啊、澳門啊，咁你坐到廣州南站就可以嚟得到呢度噶啦嘛。幾好玩嘅嚇。自從開通咗高鐵之後，嗱咁我後邊嘅影片內容就唔拍攝啦，我食嘢啦。因為而家11點半都未夠，我點半鐘車，我綽綽有餘啲時間，仲可能喺度剪下片都得咧，係嘛？咁啊，下集見啦，下集應該都係翻去同個老婆或者行下白雲山啊、市區嘅影片咁咯嚇。下集見。Thank you.